幾位行得辛唔辛苦啊？唔辛苦，好辛苦，係啊，好辛苦。行咗咁耐，覺得自己用咗幾多成力去行啊？好多啊！但係完成咗一半咯喎，已經。係啊，開唔開心啊？我又行得幾多心口又。行開心，我開心。好啊。快樂啲。點解隻蛋？你隻蛋咧？喺度。咦，保存得好好喎。你咧？咦，幾好喎？誒，睇下班學生幾好。咁啊 ，Mrs. Wong。隻腳好痛。隻腳好痛。Mrs. Wong 擺個靚 pose 啊！隻腳你。唔肯聽你講啊嘛。仲喺度。好似點解攞隻腳喺度？俾我啊！依家係會死啊！依家死未啊？見我。俾我呢個。我擺張借俾你。一個近身書圖，望住一影相，一齊休息。幫我攞，幫我攞。哇！仲有。最尾嗰段。你成日都話最尾嗰段。你啲幾用死啦！嚇親人㗎。你行完山之後有咩感覺啊？我？係啊。哦，好舒服。你預期係咪行咁耐，行得好辛苦㗎？嚇唔係㗎。而家你行完啦，又好辛苦啦，有冇覺得自己好叻啊？梗係叻啦。你覺得自己咧用咗幾多力氣嚟行今次嘅山啊？全部啊！行完咯喎，有冇覺得自己好叻啊？有啊。你叻嘅程度係幾多分啊？100。哇，好啊！